我係 Wes 啊，咁有啲人叫我順豐佬啦。咁之前喺 WhatsApp 群呢，就俾咗 tips 3至4年㗎啦。咁主要都係俾四選啦，咁跟住會俾事前飛嘅，有四重彩啦，咁同埋4連環連贏為之 Q 度啊，大概係咁啦。咁今年中得最懶嗰條呢，暫時應該係南蛙同埋幸運愉快正 Q 為止 Q 嘅。咁四重彩都有中過嘅，四連環都有。咁今次就試下開咪同大家喺 YouTube 嗰度分享下自己嘅睇法啦，同埋心水。咁我會俾一場四選俾大家參考嘅。咁我會揀第4場谷草 A 欄1200米。咁我會逐隻同大家講，因為我通常睇一場馬我就睇晒咁多隻馬之後再揀4隻嘅。咁就會買條四重彩啦。咁我都買咗條4連環嘅。咁陣間俾大家睇一睇。咁首先由第一隻講啦，缺一劍。咁缺一劍呢，喺21場次呢，佢孭135磅嘅。咁沿途呢，就跑啱晒，但係佢都係跑第4。咁鄰近對手再出成績呢，就係呢場啦。唔好意思，就係廚神勇威神區飛騰追可期而遇貴麗人生長勝區。依站馬呢，其實有好多再出呢，其實都冇乜表現，唔上名嘅。同埋佢係一堆近嘅，你會見到呢，佢其實個位跑啱晒㗎啦，都冇乜犯錯啊。咁但係入直路正常佢走得咗應該要贏或者起碼有 Q 啊，但係佢都係得第4，咁係有啲失望嘅。咁之後呢，再跑咗場嘅嗰場呢，佢就係留後啦。今次但係快步速嚟嘅。咁佢隔離嗰隻寶城志好初跑谷草啦，佢喺出邊嘅，但係衝落去呢，就真係爭啲啦。咁所以依場個磅位同檔位唔好意思，磅位同檔位呢都條件一樣，所以我就冇要呢隻馬嘅。咁跟住第二隻運來五寶，咁運來五寶喺谷草呢，其實跑過14次嘅。佢有個成績，其實佢超過一半上名率㗎，大家可以睇下。佢跑谷草1200米14次啦，有2冠1亞4季，其實仲有個1電嘅，咁就真係落地有6次。咁所以呢隻馬其實呢個路程我好中意啲上名率同埋落地嗰個各佔1半或以上嘅，大過落地嘅。咁呢啲馬擺明係路程專家嚟嘅。咁上場呢，佢斯蘭135磅跑入個第3嘅，但係嗰紮對手呢，比起今場呢，其實我覺得強啲嘅，因為佳運發呢喺強組度啦，佢所以上場交代到啦。咁另外駿馬之寶都跑咗2場第2嘅喺谷草，咁之後團結戰寧都贏過嘅。咁後面嗰紮呢，譬如你話旺旺星呢嗰啲，利不可擋就未證明嘅。但係前面嗰紮馬呢，因為咬咗前面翻嘅，其實大部分馬係佢一隻喺後面追到上嚟。咁同埋佢係孭135磅，佢嚟追一段嘅其實。咁所以佢係 A 欄更加贏過2次。咁呢場對手呢，其實好多呢個路程都未贏，或者都係得個近字。咁所以我覺得佢點都會近嘅呢場，但係就睇下贏唔贏到啦。因為始終佢個磅位呢都係較重135磅。咁同埋佢試過一場呢825場次上季嘅，佢遇着隻長勝崎嶇。等陣先啊！黃志雲跑孭128磅，長勝力區孭122磅嘅，咁都係受讓隻長勝力區6磅嘅，但係長勝力區係彈得佢贏嘅。咁嗰場霍雲星走得咗啦，天外迎天又一隻運來五寶，咁導致運來五寶呢係跑得爭些少啦。正常佢應該入到3甲嘅，但係就都唔夠長勝力區跑噶啦。咁計數來回啦，咁銳氣又冇咁好啦，咁所以我依場我覺得長勝力區點都會跑贏隻運來五寶嘅。好，跟住到3號啦，德薩斯。德薩斯我自己覺得啦，咁今場就133磅11檔，咁
佢復課試嗰個集12月22號呢，其實楊明倫俾落去係冇乜反應嘅。咁上場操練係有缺失嘅，咁佢初跑谷草嗰場1200呢就開氣。咁復課之後都正常啲嘅，但係我自己覺得開始可以留意下走勢嘅。咁因為始終由77分減到56分啦。咁上季田草呢，佢一場第4同一場第3，唔係大威脅嘅，但係近。咁我自己覺得跑多2-3場啦，咁應該有啲嘢睇呢隻。咁跟住到4號巴閉魯啦，咁佢谷草1200呢，其實未上過名嘅。佢強項歷季強項呢，其實係田草1400，佢跑過17次，有2冠51季嘅。咁反而谷草6次呢，就未上過名啦。咁上季4月30號呢，就開始喺谷草發展，咁就跑咗6場1200㗎啦。咁最近嗰次呢，其實都係布文，唔係布文嗰次，最近係蔡明紹嗰次咯，都輸3個馬位跑第5嘅。咁呢場其實好利前置啊。咁其實嗰日天星、海船星、連冠王同埋巴閉哥呢，佢個位都守喺前面頭4位嘅，係隻三軍勇將呢，可以喺最後咁樣衝翻上嚟，跑翻個第3定第4呢？你等陣。咁跟住呢，佢就即係跑咗幾場谷草等落班啦。落班佢一路都冇報沙田1400嘅，都係跑沙田1000同谷草1200。咁上鋪俾奧爾文133磅。當日呢，其實好利貼難跑嘅，佢就沿途3碟啦，佢埋唔到去啊，因為咁所以呢，佢就得個近。如果佢嗰日埋到2碟嘅話，我估佢應該入到3甲嘅，但係都未似贏得嘅。但係嗰場再出嘅馬，譬如北地烈馬、雷神大寶、聖多多、豐功偉績，再出成績其實一般啲嘅。係隻雷神大寶喺泥地跑嗰場1200跑第3，咁其他馬呢，暫時冇乜證明，同埋隻馬始終係未贏過喎。咁雖然今次因為上鋪咁嘅走勢啦，大把人望住，再加上配幾人安。跟住又試咗2課拍條，自己再親試1課。咁今次排2檔，一定勢成熱門㗎啦。咁我自己贏嘅，我會攻擊嘅，因為始終佢冇乜好大嘅威脅啊喺谷草1200。咁所以我4選有嘅，但係就未必會擺第一啦。咁因為我買4紅彩係買指定位置馬膽多嘅，咁我就可能會排2、3、4咯。好，跟住到5號順城之星啦。順城之星今季2戰其實都係貼難跑嘅，咁就完全冇走勢。咁上次雖然話係不利地，但係其實呢，佢之後又打開望空咗，咁理應都會衝翻少少嘅。但係佢都係一動都冇，之後再褪咗落去添。咁你用翻福聚嗰啲啦，都近過去嘅，去到雖然都係內欄。但係佢就自動波騰。咁因為佢除咗第一場跑過場第3之外呢，其餘時間佢都冇乜嘢俾你睇到啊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佢有冇試過谷閘，又排9檔，我唔會要住。咁等佢近翻先，我先會再考慮啦，或者有翻啲走勢。咁跟住到6號有紅利啦。咁有紅利就上季呢，其實佢都係贏黏地。俾黃志雲122磅嘅，咁今次呢，就係呢場黏地。今次其實梁家俊孭130呢個磅都係我嫌佢重啲嘅。咁佢依場啦，其實都賺晒跑道形勢，贏星火燎原同皇帝英明同埋眾星嘅。咁你會見到其實4隻都係貼欄嘅，咁佢就彈得嚟贏啦。因為佢其實跑黏地其實都 OK 嘅。咁今場呢，佢好在冇正宗放頭馬。咁其實除咗佢之外呢，因為我計啦，依場正常應該係得有紅利放嘅。嘉應駿馬12檔呢，佢唔會快到可以放到頭。咁妙玲瓏都係 box 嗰啲位嘅，亮寶都係跟住一隻馬 sit 住2碟嘅。
咁你話得薩斯嗰啲，我又唔覺得佢有速度可以鬥燒啊。咁就缺一劍都唔會放嘅，我自己覺得，因為始終135磅，咁佢都會好跑嘅。咁因為賽前姚本輝都有出晒有得揀嘅，就跳3段。咁佢始終都係路程專家嚟嘅，佢有我俾大家睇下先啦。佢跑谷草1200呢，其實跑咗38次，基本上都係喺依個路程跑到噶啦。咁都有6冠嘅，咁有3馬2季。咁我自己會拖住嘅，贏都未必買啦。因為始終依個磅位，因為佢上鋪都其實都跑啱晒嘅，咁都係得第4，咁入 Q 其實都有啲難度嘅呢隻。好，跟住好，跟住第二場勝旗區，等陣啊。好，長勝力區，咁長勝力區呢，其實今次就配咗潘頓啦，咁就冇俾霍雲星嘅。我唔知係霍雲星減碼定係點啦，但係今次佢上鋪呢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先嘅。佢跑第3，霍雲星127磅。咁呢場賽事呢，其實好多馬呢，再出之後有成績嘅，譬如加州本時再出第1啦，心裏有數再出跑第3嘅。咁跟住起舞翩翩再出跑第3，馬鳳凰再出跑第2，連跑得最好差嗰隻好難買嗰日線路達飛佢都跑第4嘅。咁呢隻馬呢，當日3組谷草1200，佢末段時間係做得最靚，佢22.52。咁今場去1至5檔其實都係巨前速嘅，咁潘頓出閘應該會守到喺貼欄700位。咁假地呢，上季都可以能贏天外迎天。咁呢隻馬其實要睇胃口啦。佢如果去嘅話呢，咁其實我覺得贏就應該冇乜問題，或者入到 Q 嘅起碼。但係如果唔去呢，可以影都冇嘅，就係呢場啦。天外迎天喺3班都有啲競爭力啦，未贏到嘅，但係佢有競爭力。但係長勝力區係可以跑到去冇得跑嘅，咁所以呢，呢場我自己都會拖佢啊，都會擺喺頭2名。好，跟住8號中環大興啦。咁中環大興呢，其實今次跑1200呢個路程應該會啱啲嘅，因為呢個子字呢喺谷草適應性呢，其實完全冇乜問題啊。好，俾大家睇下先。佢喺8檔呢，就要睇下希威森啦，可唔可以守到5、6位啦？你等先，死咗。好，佢8檔呢，就應該可以守到5、6位2碟嘅。睇下梁區好友會唔會頂佢啦？如果梁區好友頂佢呢，咁佢有機會走3碟嘅，所以我自己有少少唔安心。咁同埋佢始終跑得3場。咁上次谷草1000呢，其實雖然巴米高末段俾人緊逼咗啦，但係之後嘅餘勢我自己有少少失望嘅。咁你會見到其實有日馳千里啊，或者同滿滿啊、四季醒啊、百將巨星，其實全部都啱谷草嘅。咁所以路程適應性我覺得冇問題嘅。咁但係依個指字嗰啲馬呢，通常都要跑幾水，即係跑4、5場呢，佢先會有成績嘅。咁佢第1場已經跑第3啦，咁所以我覺得隻馬都有啲質素。但係依場我自己覺得佢攞位比較尷尬，同埋初跑1200，加上上鋪有啲失望，咁所以我覺得係最多擺4重彩，擺3、4或者4連環會拖佢咯。但係4選我就冇嘅。咁跟住就再落一隻啦。嘉應駿馬，嘉應駿馬呢，其實277場次呢，佢守波斯第3位呢，其實即係上場最後200其實已經冇乜嘅啦。頭4名呢，其實都係守晒靚位嘅。
你會見到威利非凡啊、會當寧啊，咁另外實力加啊、好精神，其實都喺前置嗰幾隻嘅。佢個位簡直係最靚添，但係騎落去一動都冇。咁季初呢，佢約早第4啦，咁操練之後停咗嘅，健康應該有啲事。咁復出之後呢，跑過2水一場泥地，一場草地啦，沙田。咁雖然之前試過谷閘，但係12檔呢，田大安最多都係游埋嚟2、3碟，個攞位完全係難嘅，我自己覺得。除非刻意夾硬搶啊、鬥燒啊，就算鬥燒佢都係損人不利己嘅，咁所以呢隻我就唔會諗啦。好，跟住10號妙玲瓏，今次呢，佢好就好在排1檔咯，但係佢今季呢，其實跑嗰場120場次嘅90倍第4，但係嗰鋪呢，又係賺盡形勢嘅。因為你見到啦，銀翅勇士、金運來，跟住本能、起眼光，加埋佢自己，其實嗰4隻嘅位呢，變化差唔多係冇嘅。入直路都係嗰幾隻，係得隻紅道新星係可以喺後面較後面追翻上嚟跑翻個第3啦。咁跑完呢場之後啦，因為隔離嗰隻係本能嘛，本能再出之後呢，其實都打回原形嘅，跑過3場，一場第10。一場第9，一場又係第10。咁另外妙玲瓏有一場呢，佢都可以賺到形勢嘅，但係我自己都覺得有啲失望嘅，就係109場次。因為依場馬呢，知道穩勝贏嘅，跟住凌風傲雪跑第2啦，活勝在當下，團結戰寧。3強係走位入直路較蝕嗰隻啦，但係你會見到咧，其實隻妙玲瓏咧翻到嚟都散晒。咁跑完嗰場之後咧，佢就刻意唞翻個零月啦，咁就試埋閘嘅，咁就佢就好在咧，就俾翻艾兆禮啦。咁一來，咁同埋好在佢今場排1檔，咁因為依場對手其實都唔叻啊，咁壓翻個3344唔出奇嘅。但係我覺得 Q 都可以唔使預啦。好，跟住11號梁區好友，梁區好友係我今場嘅重心嚟嘅，因為上場呢290場次杜婉欣呢，其實一出閘呢，佢原本呢想守喺佳運發嘅外側嘅，但係佢切入嗰陣時呢就俾運生解數，導致走咗4碟，大家可以睇一睇嘅。短途賽大熱暫時係11，好啦，一起步嘅時候埋邊長龍區快嘅，咁啊中間位置有佳運發飛。你會見到佢阿杜婉欣呢，一出閘唔夠快，跟住想隊啦。其實佢想攞喺佳運發隔離嗰位，但係隻運生解數 check 一 check 之後，杜婉欣就收咗啦。咁之後呢，就一路捉翻落去啦。咁又冇計啦，就沿途要3、4碟咁樣遊啦。遊完翻嚟，你會見到佢入直路呢，其實區內欄第6就駿馬之寶，中間呢黃衫第8位就團結戰寧啦，唔係啦，前面佳運發呢仲係接嚟咗大約個幾喺前面咁。你會見到其實杜婉欣呢，其實都冇乜點騎落去㗎啦，只係末段呢，拗過一下邊啦，係啦，就喺呢度。咁其實佢都喺主馬群翻到嚟隔離嗰隻3強嚟嘅。咁其實佢都表現唔係太曳，因為你沿途個際遇實在太差啦。咁同埋佢直路咧都冇乜認真係推騎落去嘅，都係咁以，因為都已經大勢已去啦，咁所以都係得個近翻嚟啦。咁所以嗰場呢，成場賽事我自己抹咗佢嘅，因為今場呢，佢其實會好跑㗎，佢有啲似呢097呢場場次嘅。阿何澤堯咁磅位啊，騎師都係一樣嘅。咁佢個位呢，我自己會覺得都會守翻大概駿馬之寶後少少咯，即係同呢個位差唔多嘅。咁入直路，因為佢依場呢其實落重飛嘅，佢最後得第3啦。但係其實啲馬你話好曳又唔係嘅，咁駿馬之寶再出都跑咗場第2嘅。
咁跟住呢，當家精彩啦，都跑咗場第一嘅。咁真旺跑翻個第四啦，千杯跑咗第三啦。咁後面啲馬嘉運發都贏過啦。咁我自己覺得今次個形勢有啲似依場。咁再加上佢俾翻個眼罩可以跟翻前少少集中些少，因為始終隻馬呢，佢之前喺沙田係用黃寶利贏咗兩場泥地嘅。咁一路呢，就泥地今季都跑得麻麻地，咁就而家就轉咗去谷草去跑啦。咁佢跑過7次，其實都係得個第三。但係我自己覺得今場佢有相對賠率比較薄㗎。係啦，你會見到佢跑咗7次咧，得一次第三嘅，咁有6次落底啦。咁但係其實佢有幾次都有落過飛嘅，谷草1200。咁希望何澤堯唔好走3碟啦，即係起碼都走個2碟俾我，真係認真騎落去睇下今場會唔會得啦。如果都係唔得嘅話，真係可能真係要等黃寶嚟，或者可能真係要翻泥地啦。好，最後嗰隻啦，亮寶。亮寶其實呢，近2次我自己覺得已經跑晒嘅，但係今場呢，佢有40分，佢可以報星期日嗰場5班1200沙田嘅，咁佢就我就見到係愛美神跑嘅，咁佢就跑翻呢個啦。佢比巴道我自己會中意嘅，因為始終巴道騎隻馬係最好嘅。但係呢，佢近2次其實都跑啱晒嘅，包括巴道自己跑過一場1200第3嘅呢場。其實佢個位都好靚㗎啦，佢守住聶寶勤紅前到側邊啦，跟住直路已經出咗嚟先嘅。但係依場其實已經跑，我自己覺得跑盡咗㗎啦。佢過唔到紅前道，頂住添開心咯。但係檢測群英，你話後面嗰啲好叻又唔係啦，因為後面嗰紮馬其實起碼跑咗第4嘅，咁過關勇士都跑咗第5啦。咁英勇名區嗰啲唔得嘅。紅前道再出第3啦，翠湖烈風再出都有啲嘢睇嘅，因為嗰場都係排12檔。但係佢依場其實已經跑，我自己覺得佢搏咗嘅。跟住上一場去杜遠欣再跑啦，250場次 A 欄。依場啲對手會強啲嘅，有3強東來欣賞、紅前道、賢者威風、當家精彩。佢嗰個位其實都係冇乜問題嘅，因為你見到其實跟喺前面咬喺前面嗰紮馬呢，其實都當家精彩啊、紅前道嗰啲都翻到嚟。佢嗰位唔應該散得咁緊要。咁所以依場呢，就算你話40分都好啦，我自己有排3344嘅，因為我好中意呢啲尷尬分嗰啲啊，即係譬如佢有得減5班，佢唔報去跑4班。之前今季有幾隻馬都係咁嘅。佢60分啊，佢唔落4班，佢走去跑3班呢，佢都可以捱到3344嘅。咁所以呢隻馬，因為佢唔會跑錯啊，佢因為屍體有紅你隔離啫嘛。咁睇下個步速點啦。如果多馬走嘅，佢可能真係第4，或者都唔出奇。但係我點都會諗翻佢一票嘅。好，最後就俾大家睇下我買咗啲咩啦。等先啦，呢度。我買一條指定位置馬膽啦，我通常都係咁買嘅，擺2隻第一，咁我長勝力區、梁區好友就擺第一啦，咁第2我就擺幣哥有紅利、長勝力區、梁區好友，跟住第3呢就拖2、4、6、7、8、11、12，跟住第4都係2、4、6、7、8、11、12，咁1蚊注就拖到150蚊啦。咁有時我驚排錯位呢，我就會買多條4連環嘅。4連環呢，我就長勝力區同梁區好友做膽，就拖翻雲來五寶、巴閉哥、有紅利、中環大興、妙玲瓏同梁寶，我就7蚊注買105蚊，咁拖到買咗呢2張飛咯。咁今次嘅分享就去到呢度，咁下次再有時間再拍片俾大家，唔該晒，祝大家贏多啲。